印尼巴厘島琴日分享，今次唔算買咗好多嘢，但係呢個袋嘅詢問度真係好高，大家嚟緊有機會去巴厘島就一定要睇下呢一間啦，叫做 Lamb Leather， 本地嘅牌子，手工做嘅，性價比真係好高。佢有好多唔同顏色啦，有分有釘冇釘，唔同嘅材質。呢個呢就係麂皮嘅深啡色，中間仲有一粒柏柳，上膊完全冇問題。但我覺得佢拎住啦、抽住呢都好好睇嘅，只係300幾蚊港紙。韓國小眾牌子都買唔到呢個質素。然後呢啲亞熱帶國家呢，就當然係要有 pattern 嘅民族衫，個實穿性呢就不大。普遍嘅本地牌子，性價比呢，我覺得都係低嘅，我就唔想買啲咁貴嘅。咁呢間呢，我就覺得佢係性價比幾高啦，所以呢，我就買咗幾件衫。第一件呢，係見到佢得塊布，冇錯，佢就係一個 top 嚟嘅。我覺得佢呢隻紮染都好復古啦，好靚，仲買咗個一 set 嘅，都係同一個款長褲嚟嘅，質地非常之舒服，高腰。呢一套呢係 free size 㗎，呢件比較實穿，亦都非常之顯瘦，好舒服嘅呢件罩衫。4樣嘢加埋呢都係幾百蚊㗎咋。身上面嘅呢件背心，屋企比較少嘅一個橙色，好巴黎風情啊。後邊就做咗呢一個露背嘅款，唔會話太暴露得嚟，又唔會好悶。同一間鋪呢，仲買咗呢對非常之襯色嘅真皮拖鞋，完全唔刮腳，都好舒服。好出名嘅呢一個身體同埋 skin care 嘅牌子，買咗佢哋嘅潤唇膏，好似 Lemongrass， 第一下聞落去都幾舒緩咁啊，聞下就覺得有少少臭。仲有呢一件呢，可以用嚟做運動，瑜伽網球或者而家好興嘅 golf 瑜伽布質地，連埋個 pad， 佢呢個位做咗入膊，幾特富裕啊，但係又尚可以接受，日常穿搭都係好 OK，200零蚊嘅啫呢一件，個質地咧都好好。仲買咗一條我好滿意嘅牛仔褲，帶泥黃色嘅藍色，下面係做咗一個比較女人啲嘅小喇叭，彈性超強，超高腰嘅設計，着得個 pat pat 線條都幾好睇嘅。秋冬天襯翻上身嘅間條 polo shirt 啊或者衛衣嗰啲咧就會好搭啦。